OK，咁所以我哋今日就講嗰個 externality 啦，即係嗰個界外影響嗰課。咁呢一課係講緊啲咩咧？就簡單啲嚟講就係咧，一般嚟講做嘢嘅時候咧，我哋有時會影響到其他人噶嘛，係咪先？咁影響到其他人嘅時候，如果我哋 either 冇賠償其他人，或者冇收到賠償咧，咁我哋就會出現咗一個 externality，一個界外影響噶啦。佢可以係 negative 負面，或者係 positive 正面嘅界外影響嘅啫，得唔得？咁首先啦，咩 negative externality 咧？咁 negative 通常唔好啊嘛，係咪先？負面啊嘛。咁所以咧，負面界外影響咧就係講一啲唔好嘅嘢嘅。咁幾時會出現咧？就係例如 let's say 用食煙嚟做例子嘅話咧，就係當一個人食煙，但係啦，你食煙會呼咗啲二手煙出嚟，影響其他人嘅健康㗎嘛，係咪先？啲路人嘅健康。但係啦，你食煙嘅時候，啲人食煙會唔會賠錢俾咗其他人啊？唔會㗎嘛，係咪先？咁所以啦，你冇一個賠償，你冇一個 compensation 嘅話咧，就會出現 negative externalities 啊。咁問題就嚟啦，點解出現 negative externality 會扯埋嗰啲效率個課咧？咁首先啦，你要識呢一幅圖嘅。咁當我哋講壞事嘅時候 ，negative externality 咧，我哋會 assume 咗個 MPB 會等於 MSB 嘅，即係一個 marginal private benefit 會等於嗰個 marginal social benefit 嘅，即係私人同埋社會嘅嗰個邊際得益嘅啫，或者邊際利益。但係啦，點解有呢兩個 marginal cost 咧？咁首先啦，邊際私人得益，唔係邊際私人成本會喺度啦。咁點解社會成本呢個邊際社會成本會喺上面咧？就係因為你自己一個人嘅 cost， 你食煙啦，你呼咗啲二手煙出嚟，影響其他人嘅健康，我唔開心啊！你影響我嘅健康，呢個係個 cost 嚟噶嘛？對我嚟講，我健康受損一個 cost。咁所以啦 cost 呢個 cost 咧，其實就係一個界外成本，即係嗰個 external cost。咁所以啦 social cost、marginal social cost 就係你一個 marginal private cost， 再加翻你一個 external cost， 得唔得？嗰個界外成本。另一個諗法就係咧，你邊際私人成本你自己一個啫嘛，社會成本你成個社會喎，咁成個社會係咪 suppose 會大啲啊？5蚊、10蚊，成個社會點都會貴，個 cost 會貴啲啊嘛，先咁多人加埋一齊。咁所以咧 social cost 就喺上面 ，private cost 就喺下面啦。咁之後啦，點解會有 dead weight loss 咧？咁首先啦，一般人食煙，自己諗自己啊嘛，係咪先？你唔會諗其他人噶嘛。咁所以啦，你會食幾多支煙咧 ？MPC 等於 MPB， 達至效率嘅時候咁多支煙，即係邊咧？呢度交點呢度。咁所以啦，啲人咧就會食咁多支煙。但係啦，佢 suppose 對社會嚟講最有效率係食喺邊度啊 ？QE 咁多。點解 QE 咁多咧？社會幾時一樣啊？呢度一樣啊嘛。咁所以啦 ，efficient output level 具效率產出水平咧就喺 QE 度啦。你食咁多，自己諗自己係咪大過 QE 啊？咁再睇翻啦，喺 Q 嗰嘅時候 ，MSC 係咪大過 MSB 啊？咁所以咧出現 negative externality 嘅時候咧，你食得太多煙啦，自己諗自己大過具效率產出水平 ，MSC 大過 MSB， 所以啦就有個 dead weight loss。dead weight loss 喺邊咧？就喺度，得唔得？咁所以呢一課咧，其實就唔需要你識得畫呢幅圖嘅，但係你理解咗咧之後就都係背 marking scheme 去答嘅啫，得唔得？咁之後啦，咩 positive externality 咧 ？positive 啊嘛，就係關好嘢事。咁所以啦，講好嘢嘅時候咧，我哋一般咧都有個 assumption 嘅，就係咧佢哋個 cost 會一樣。但係啦，點解呢兩個又係咁擺咧？一樣啦。你自己一個人嘅時候，你嘅 benefit 點都會細過成個社會嘅 benefit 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啦 ，MSB 就會高過 MPB 嘅，得唔得？
萬、10萬 let's say 係咪先？咁而依個空位其實咩嚟咧？就一樣嘅啫，即係個 term 調翻轉，從嗰個界外成本變咗做界外利益得唔得？或者嗰個 external benefit。咁之後啦，嗰啲 idea 全部一樣嘅啫。譬如做好嘢，譬如你屋企彈琴，啲人咧、啲鄰居咧，聽到好悅耳嘅歌曲，好開心啦，係咪先？好開心，有個 external benefit，界外利益。但係啦，啲鄰居有冇賠錢俾你或者補償你啊？去彈琴啊？冇啊嘛。positive externality。咁點解又有 dead weight loss 咧？一樣啦。你彈琴自己諗自己啊嘛。你會彈幾多首咧？MPC 等於 MPB 咁多首，即係依度等於啊嘛。你會彈咁多首歌，但係啦 ，suppose 佢最有效率係彈喺幾多度啊？社會 MSC、MSB， 你 suppose 要彈喺依度啊嘛，具效率產出水平 efficient output level。咁所以啦，有 positive externality。你會彈幾多首咧？彈 Q 咁多首，自己諗自己。MPB、MPC 自己諗自己，彈咁多首。彈咁多首嘅時候 ，MSB 大過 MSC， 所以啦 dead weight loss 就出現咗啦。dead weight loss 就喺度，得唔得？咁所以咧，做壞事做得太多，多過係有效率嘅數量。做好事做得太少，少過具效率嘅數量。咁所以咧，到時畫翻幅圖咧就可以知道 B 大過 C， 壞事咧就 C 大過 B 嘅啫，得唔得？壞事就嫌多，好事就嫌少，得唔得？咁所以 that's why 咧 externality 點解關 dead weight loss 咧就係咁嘅啫，得唔得？